嗱，阿飛咧不嬲都出名咧，要求高嘅。咁但係佢好睇住新人，所以如果你跟佢學嘢咧，咁啊一定會好好嘅，好冇？喂，咩？啱嚟咧，呢句叫阿 Ben，你識㗎嗬？你咪話成日都話等人仔嘅，咁佢咧就想轉組加入你哋香港特首。等人用都唔係咁求其啊嘛！我哋做過嘢啦，上一次攞我啲相去排，我改你幾多次啊？改得多你都冇癮啦係嘛？跟我冇前途嘅喎，兒童週刊嗰邊唔啱你咯。哎呀 Ben 啊，你不如出去先啦，等我哋傾傾。係啊，你出去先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話要等人用，我而家幫佢揾人，你又嫌棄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人哋嗰組唔要你屈我要啊？我話要揾個人啊，我唔係想收件垃圾啊！呢張封面呢張內頁 caption 擺呢邊。喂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公司而家要減人啊，你唔用佢，佢冇得撈㗎。喺邊個？冇得傾啊！呢張封面 caption 呢邊，呢張封底。你啊真係越嚟越串。串得過你？起碼我記得佢個名叫做阿 Ken， 唔係叫做阿 Ben 啊！你話下佢啦，着晒相咩年代啊？呢張封面 caption 照擺呢邊，呢張封底。下次有咩事自己同我講。